嗯。我覺得如果你過咗30歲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介意你哋嘅體重數字，因為隨住我哋年紀越嚟越大啦，我哋啲皮係會越嚟越鬆嘅，所以我哋需要一啲肌肉咧，去將我哋撐起身，睇落去啲皮冇咁鬆冇咁老嘅。你睇下嗰啲蛋液流出嚟，咁因為肌肉都係重量㗎嘛，只要我哋將脂肪轉為肌肉嘅話咧，咁我哋就睇落去冇咁鬆冇咁誇㗎啦。我哋唔好成日諗住咧點樣去減磅，因為咧如果你係一個 A 字型嘅身形嘅話咧，你減咗磅都只不過係一個瘦啲嘅 A 字型身形，加上如果我哋啲皮會越嚟越鬆啦，你就係一個瘦咗嘅 A 字型嘅話，你諗下係咪你想要嘅嘢先？首先，所以我哋最好咧就係要去重訓，將我哋嘅形狀塑形出嚟。如果你 A 字型嘅話咧，咁我就建議咧去做多啲 shoulder 嘅動作啦，等你個 shoulder 睇落去橫翻少少，咁你個身形咧比例咧就會睇落去好好多啦。千祈咧就唔好諗住去做 gym 之後咧就好驚變大隻，其實係好難㗎。除非你冇去控制飲食啦，你不停咁樣做 gym 之後狂食嘅話，咁你有可能會變咗大隻少少，但你要變好大隻都係好難嘅。所以大家唔需要驚去做 gym，係好難變到好大隻㗎。當然啦，飲食都係好重要嘅。我哋在意嘅唔係嗰個食物嘅份量大細，而係我哋食啲乜嘢。其實你只要正常食一啲健康嘅食物嘅話咧，你食幾大份量咧都係好快，你腸胃係可以幫你消化得到㗎。所以喺減脂期間咧，你係可以食得飽㗎。千祈唔好斷食，又唔好食少少。食少少嘅話，你反而會好容易有脹氣呢個問題出現。咁當然啦，都唔可以逼得自己太緊嘅。一個星期俾自己1-2日咧嘅 cheat day 咧係完全 OK 嘅。如果俾得自己太緊嘅話咧，個反彈咧都係會好快嘅。所以基本上咧，你要去做重訓嘅話，你係食得健康嘅話，又俾自己時間休息嘅話咧，其實你係會好容易減到脂嘅。